係時候啦！阿仙奴對列斯，一腳就截住呢球波啊！阿仙奴呢幾腳又傳得唔錯噃。米基爾馬連奴身真高，清走個波。呢球波啊傳得好，即及基奧柯，加比爾馬天尼利，呢個攔截真係靚啊！迪勤懷斯，史端寧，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馬田奧迪加特、托尼斯、布卡約沙卡，好接到球波啦！賓偉特，兩隊似乎暫時都踢得比較保守啊！一對一嘅話咧，呢個對手易應付㗎。馬田奧迪加特頭槌頂呢個波，好波！呢個入波咧醒目啦！哇！呢一球要影低佢啦，簡直係教材式嘅反擊啊！今場波出現第一個突破啦，唔係一個好兆頭啊！雖然話一場比賽任何時候都應該要全神貫注啦，但係呢個時候粗心大意咧，就似乎係特別衰。史達寧攞到波啦，呢個波結果冇用，呢球波啊認真麻麻啦。阿仙奴，你應該知道，好似對住埲牆咁，你係咁撞埋佢都冇用㗎。東尼亞當斯，費蘭道托利斯，踢到而家都仲係得一個入波，而家嘅比數咧係1-0啊，佢哋領先1-0啊！唉，冇眼睇啊！點解比成咁樣㗎啦喂？史端寧。阿仙奴施加咗唔少壓力，咁啊前線咧就好積極咁逼搶啊！而家越嚟越多球隊中意咁樣踢㗎啦，不過亦都唔係隊隊踢到㗎喎。如果你平時真係有操開體能咧，先至掂啊！呢種戰術的確係要求高㗎，不過回報都係一樣高喎。迪勤懷斯、尼雲尼利、史端寧走到個靚位，華基爾雲迪即克、雲迪穩。個波去咗穆沙大亞比腳下，嗰個預知能力真係好啊！幾靚喎個走位。咁啊將個波咧就係送過去另一邊，祖利安天巴、東尼亞當斯、華基爾雲迪即克、雲迪穩、祖利安天巴。華基爾雲迪即克，尼雲尼利射門啦！米基爾馬連奴。好，個波甩咗出嚟啦！哇，係咪睇你呢下啦？球員同球迷都勁開心啊！哇，阿仙奴追平比數啦！呢一球啊真係10拿9穩啊！係個走位真係走得幾靚啊，令到隊友咧好易可以俾到波佢，亦都好易揾到空間去射波啦。呢場波夠晒睇頭啦啩！嗱，強強對決，其實多多少少都估到會打到咁㗎啦。而家就係睇邊個可以把握機會先啦，一定要有一個關鍵人物企出嚟啊！史端寧，
啊個波啊帶得唔錯喎，跟住落嚟又點咧？成功過到人啦！好搶咗個波啦，做得好啊！史端寧、賓偉特、湯馬士柏迪、賓偉特即及基奧柯、湯馬士柏迪，都係應付得好好喎。好，龍門開波，尼雲尼利，力量同力量嘅對決啊！布卡約沙卡反攻啦！祖利安添巴、尼雲尼利、湯馬士柏迪、新真高、加比爾馬天尼利、馬田奧迪加特。善用空間可惜，要加速啦！半場完啦，嗱個比數咧就反映唔到呢場波有幾精彩㗎。兩隊波你來我往嚇，大家咬住。而家比數咧係1比1啦。好啦，比數目前咧1比1啦嚇。Key Man 有冇咩諗法啊？兩隊都有唔少動作㗎，睇下半場會唔會有咩調整，邊隊打得好啲啦？半場完，而家兩隊啊踢成1比1啦。列斯準備開始下半場嘅賽事，睇嚟兩邊都冇換人噃。漢尼斯、迪勤懷斯、漢尼斯、祖利安添巴，睇俾唔俾到個靚波先。呢下救命啊！好彩有佢喺度。馬田奧迪加特、迪勤懷斯，哇，傳得啱好。加比爾馬天尼利，結果無功而還啦。祖利安添巴，閱讀球賽能力好啊嚇，預測到之後會發生咩事。做得好啊！史端寧、湯馬士柏迪、迪勤懷斯、基蘭泰亞尼。嗱，俾得靚啊，走位仲靚。係咪揾到目標咧？祖利安添巴、漢尼斯，呢下睇嚟似犯規，係啦，冇錯啦，球證就吹雞啦。佢埋去射就10拿9穩啦。呢球波佢幾有機會㗎。馬田奧迪加特，好靚啊！可以話 perfect 啊！哇！而家又俾佢哋領先翻啊！呢個波一流啊！哇！你睇佢射呢球波好似完全唔使力咁嘅，你以為啦？練咗好耐嘅。列斯領先。哇！睇下領隊咧滿面笑容啊，應該好滿意啲球員嘅表現啦。都撞得幾大力喎！馬田奧迪加特、布卡約沙卡喺側翼走位，費蘭道托利斯反應非常之好，新真高、加比爾馬天尼利，好明顯要判罰球㗎啦。Substitution for Arsenal, number 23, Mikel Merino. Coming on the field is number 29, 基蘭泰亞尼、Kai Havertz. 加比爾馬天尼利，新真高，反應就真係夠晒快，傳翻俾龍門。
算係好準嘅一球啊！史端寧、尼雲尼利想喺側翼接波，控制得好啊！夏維斯有機會射啊！夏維斯呢一球啊判越位啦，唔錯唔錯，有啲睇頭啊！嗱唔錯啊，佢哋係咁先揾到機會去打開局面嘅啫。喂，繼續俾多啲壓力先得㗎。布卡約沙卡、祖利安天巴傳翻去後邊啊，重新嚟過啦。華基爾雲迪即刻，雲迪穩，迪勤懷斯，華基爾雲迪即刻，迪勤懷斯，就嚟75分鐘，布卡約沙卡、加比爾馬天尼利、迪勤懷斯、史達寧有機會反攻啦！迪勤懷斯、加比爾馬天尼利、將個波啊清走咗。湯馬士柏迪、托尼斯呢個波搶得唔錯啊！過埋佢嚟睇下喂，即及基奧柯好夠警覺性啊！嗱，班後防冇乜壓力啦，所以可以壓前啲啦。不過一失咗波就有呢啲危險啦。加比爾馬天尼利，算係成功阻到人啦嚇。佢哋真係唔想冒險喎。呢個攻勢都令人頭痛㗎，不過今次咧後防就應付到。即及基奧柯個企位企得好啊！有一腳靚波啊！比克福特有機會解圍，加比爾馬天尼利、列斯，距離完場咧只係剩低些少時間啫。穆沙戴亞比、費蘭道托利斯、漢尼斯，啊，個動作好靚喎！哇！我諗佢哋都嚇餐死啊！呢個波點解唔入咧？就即係我都唔知。不過總之就冇入到啦嚇。史端寧， 2 added minutes has been indicated. 哇！犀利喎！仲有2分鐘嘅補時時間嚇，加比爾馬天尼利俾人甩開咗。Substitution for Arsenal. Number 53, number 30, Sterling. Coming on the field, number 19, Trossard. Number 8, Erdegaard. Substitution. 呢次換人睇嚟都 plan 咗一陣㗎啦，及時解圍，有冇隊友可以立翻個波呢？回傳啦，迪勤懷斯，個波翻去中間啦，馬田奧迪加後隨一頂，嗱俾你攻多次，好波！所以成日咪話咯，世事無絕對啊嘛。一切咧都係因為佢有良好嘅基本功啊！嗱，攻門嘅動作真係固然一流啦，但係最重要就係佢之前嘅動作都好巧妙，好明顯係練過下㗎啦，喺一個咁完美嘅位置接應到呢個波。好，比賽到此為止。兩隊波無論係實力啦，同埋即係落場嗰個表現咧，都係差唔多。呢個結果都正常啦。馬田奧迪加特成為今日嘅最佳球員。